形容生蠔，你會唔會淨係識 creamy 同唔 creamy 呢？呢條片係 Part 2。Do you like creamy oysters? Creamy OK, creamy OK， 其實唔 OK， 不過費事煩。上一條片教咗大家用一啲唔同嘅字形容生蠔嘅味道，咁今日咧教大家用一啲唔同嘅字形容生蠔嘅口感。同上次一樣，每一個字咧都會有一款生蠔俾大家做參考嘅。肥美或者飽滿 plump plump plump， 例子法國嘅 gelato。薄身或者瘦削嘅 lean lean lean， 例子法國嘅 fin de claire。厚肉 meaty meaty meaty， 例子澳洲嘅 Tasmanian。爽脆 crisp crisp crisp， 例子納米比亞嘅 Namibian。忌廉般口感 creamy creamy creamy， 例子英國嘅 Scottish rock。細滑 silky silky silky， 例子法國嘅 white pearl。唔知你最中意咩口感嘅生蠔呢？學到新嘢記住幫手 comment、like 同 share。想揾私營英文補習老師咧，就歡迎諮詢我。想支持我繼續拍片或者想輕鬆地揾翻啲過去拍過嘅題材咧，就歡迎訂閱我嘅 Patreon 平台。咁每個星期都會有會員專屬影片嘅。